呢個平穩突然暫停咗嘅，嘅你玩我成100名玩家手推車 hack， 即係呢個困難嘅，我睇過，可能同個圖片唔一樣噶。呢個仲搭成喎，佢可能連個車都冇話你聽。OK， 完成啦，佢下載完成，我睇下咩嘢？呢個100名玩家就奇怪啦，呢個做咩㗎？呢個做咩㗎？我哋睇下我哋邊個車先，列車啦，建築區 OK， 我又企。攞啲材料啊 ，OK， 我哋呢度呢要攞啲材料 ，OK， 擺喺度，擺喺我嘅船呢度 ，OK。不過呢，佢砌起來啲積木呢係非常之慢嘅，所以呢，佢要砌呢，我之前玩過呢個遊戲。我好耐之前玩過呢個遊戲，佢砌呢啲嘢咧好耐，所以咧我哋咧就直接跳過 ，OK，3、2、1，拜拜。大家我喺路上咧遇到一啲好心人咧，佢就幫我砌我呢個船啦。就係呢位好心人。我冇見過人咁好心嘅，幫我起呢個船啊，係咯，好多人咁好心幫我起呢個船㗎，你話我而家65%㗎啦，呢個船呢，大家應該都可以坐嘅，我諗。不過而家嗰個人佢唔幫我起船，算啦，我自己起都得。做人呢，唔可以只靠別人，要自己靠嘅 ，OK， 靠自己 ，OK。然之後呢，後面我哋又攞啲黃金啦。因為啲黃金呢，有啲人呢，佢就全部攞晒嘅嗱，哇！呢個黃金喎，黃金船喎。之後呢，我都可以整咗個黃金船喺度。我頭先諗緊。可以邊個可以答你嘅？誰可以開你的？點解要開我嘅？邊個都可開我嘅呢個車啊 ？OK， 開始啦。OK， 呢架車呢？哇！我哋黃金船 VS 木頭船，黃金船 VS 木頭船，邊個贏呢？我就唔知啦，我就知道我要等20幾秒先要開始。OK， 我哋睇過全球贏咗9418次。OK， 全球死亡數好似7751233。51203嘅先，58千萬什麼800，即係700萬喎，差唔多咯，700萬咯。哇！好快！哇！好快！OK。而家呢，我係1號選手，後面2號、3號、4號、5號、6號，有6個選手，我第1名。而家 OK，
喺路上啦，要遇到啲障礙物啦。OK， 在路上。OK， 喺路上都遇到障礙物。OK， 做咩啊？我而家倒住開啊。OK， 而家我哋個車暫時都冇變成兩半啊，即係冇爛。OK， 佢暫時都冇好爛嘅感覺，好爛。而家我哋嘅車都係好完美。黃金車仲喺度啊！我呢個木頭車呢 VS 黃金車，睇邊個贏？我就唔知㗎喇，邊個贏呢？就睇我哋個主角係邊位先啦。主角呢就係我哋前面嗰個。嗱，咁樣呢，我就要講一下啦。現實生活呢，如果個船真係咁脆落呢，個人呢都早死咗啦。死啦！你仲話我主角？唉，飛出去啦！乜主角？死過差唔多，死咗嘅主角。OK， 嚟到呢個尖刺部分啦。呢個尖刺呢，佢就好似嘅，即係嗰個唔係似好似嘅刺，即係尖刺嗰個刺，尖刺。唉，我哋黃金選手呢，呢個我諗佢係第一名㗎啦，我唔係第一名㗎啦。呢個黃金選手佢嘅車呢仲好好嘅，而我嘅車呢已經爛到成一團咁啦。唉，爛到成一團啦。OK， OK 啦。哇，仲有岩漿嘅。呢個岩漿，唔對勁。呢個音樂你可唔可以唔好播啫？好煩啊！冇，我哋呢度搞笑嘅 ，OK？ 我哋呢度係搞笑嘅。黃金船最終都係落敗咗啦。黃金船消失咗啦，所以我係第一名噶啦。唉，要死啦！大家我睇下，注意右上角啊，右上角，右上角啊！你睇下我血量好低啊！哎呀！好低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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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OK， 而家呢，黃金船仲喺度嘅，死啦！我第一名啦，我度反正全球人數贏咗9000幾次，我會唔會贏？肯定會。有啲人呢可能話你肯定唔會贏啦，我每次睇你影片你都輸咗，但係呢，
我覺得今次呢，我船呢？我船呢？我船呢？我船，喂，我船呢？唉，好啦，而家開始呢，而家呢，我就就咩啊？叫咩啊？而家呢，我就坐人哋嘅船啦。不過呢，個司機頭先離開咗，所以駕駛位係空咗嘅。不過人哋嘅船唔掂咗，唔係代表呢，我哋係生存唔到落嚟，我哋肯定生存到落嚟，生存唔到，一開始呢就冇咗啦，一開始我哋又搭人哋嘅船，就搭你嘅船啦。哎呀，你讓一下冇事嘅，讓一下冇事。好明顯啦，呢個司機呢，佢係受過專業訓練先開車嘅。我見到前面有個人啊，前面有個培根頭，拜拜。喂，快啲上車！唔好意思，我哋冇位啦。有位，仲有位。上咗車啦！恭喜呢個車前面呢架車嘅屍體，前面呢架車我圈住嗰個地方呢，呢架車就係我哋上架車嚟嘅。喂，司機開車哦！OK， 睇嚟呢，司機死咗啦，後面嗰個人死咗啦。OK， 我而家宣布緊比賽情況。OK， 後面有個人，快啲上車！喂，專業跑步對手啊！專業跑步對手，真係專業跑步對手。OK，Hello， 你攞過呢個油桶啫咩？希望呢，我哋可以順利過關啦。而家呢，我頭先係完全亂入咗呢架車嘅，所以而家呢架車呢，No！ 上車！喂，司機佢出門咯喎，好似要。喂，你而家仲喺度？喂，司機死咗啦要！司機而家係出咗門口，我哋喺呢度係冇位噶啦，司機已經死咗啦。司機已經死咗啦。司機呢？我哋車剩返一個啦，好似我哋上次拍呢個乘坐一個馬車咁樣。掩飾。喂，我哋而家呢個車呢，要冇啦，好似。哇！死啦！我仲肯定死噶啦，話你聽。我仲肯定死噶啦。OK。哇！一滾呢，而家係點？佢而家呢，上車啦。好啦，拜拜啦！而家呢，又係我一個主角啦。最終呢，我呢就存活咗落嚟，而佢呢就存活唔到落嚟，司機都死埋啊！唉，而家我真係好似上集嗰個馬車一樣，一模一樣，無處不在的馬車好似叫。
OK， 無處不在定馬邪。我頭先嚇死我頭先唔小心撳咗個跳掣。而家個駕駛控制全唔喺我度噶，我哋呢個冇駕駛位噶，只會向前喐噶。OK， 希望呢我就唔會喺度死噶啦，因為呢呢度都好容易死嘅，知唔知？我之前好似都喺呢度死。喂，我剩翻一滴血喎，要死啦！冇，好彩，死啦！呢個地方呢，佢必死噶，必死啦。OK， 拜拜。嗱，唉。